準備出雞雞啦！空空細 B B，出雞雞啦！空空細 B B，空空啦！準備出雞雞咧！今日係12月9號，時間係14點11分。今日太好啊！同騰騰空空、花花細 B B 同埋 Jack 一齊出去，好開心啊！Jack，太好啊！騰騰空空、花花細 B B， 出街！落咗嚟樓下咯，好嘢！上咗車，我覺得好。到咗餐廳樓下啦，而家睇下佢有冇得食先，驚佢收。到咗餐廳嗰度未收啊，可以食到3點半，最遲3點9離開座位。睇下有咩好食先。啱啱嚟咗啲新嘢啦，一次嚟咗3樣，通菜叫咗個通菜，跟住又叫咗個雞爪，跟住要豬大腸，要陪伴兩個字一樣啦，要陪住香。我哋要分貨。又嚟到一樣嘢啦，海南雞半隻。又嚟咗個新嘢，炸豆腐。食第一樣先。海南雞，油光好靚，有雞姐嚟喎，好正，好順口啊，好味，雞味好重。又嚟多樣新嘢啦，呢個沙巴蠔仔辣沙，好香。試下個辣沙點嘅先，個羹好大嚿啊！呢個係辣沙嘅豆泡，點解個辣沙個湯底咁似咖喱魚蛋味？個蠔仔好鮮喎，唔係嗰啲乸到好乾嗰隻，呢個好濕潤。有個魚蛋片，好鮮喎，飲啖湯嗰一點先。睇落去就好似咖喱魚蛋汁咯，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有嗰個3成嘅分別，7成都係似咖喱魚蛋汁。又唔食辣啫？你唔係食飯飯嗎？
飯咯。再試下一樣通菜，不過佢淋喺上面嗰啲汁我又唔係好知咩嚟嘅。越南汁啊，越南汁通菜，我覺得呢隻汁好似比腐要好食好多。個通菜好爽啊，唔係淋，唔係煮咗淋嘅，佢啱啱好。然後佢個越南汁咧又唔似腐乳嗰種有咁甜，係有微甜喺度。然後佢有少少食完之後有少少辣，你有少少辣嘅，不過又可以接受，唔係好辣嘅，食落去係甜甜地嘅，之後就慢慢有少少辣。再試下一樣豬大腸，個滷水味好入味啊，然後啲腸膏又好多，唔係平時一般嗰啲啊，一般又好瘦，跟住又冇肥膏，跟住食落去好似食皮咁樣。但係呢一度全部都有膏喎，好正。再試下個雞雜、雞腎、雞腸、雞腎、雞腎、雞腸、雞潤，有3樣。我攞咗2種色嘅雞潤，然後有個雞腎，跟住攞咗個雞腸，比較短。試下先，幾好味喎，煙煙韌韌。個雞腎好脆，雞潤唔苦喎，呢個雞潤好香雞油味，好夾。試下個炸豆腐，原來入面係鯪魚肉嚟。好，我試下先，試下佢個餡先。哇，好香喎，好似芫茜皮蛋鯪魚球咁。係喎，有啲蝦米喺度喎。個炸皮係咁樣，勁脆嘅。如果成粒咬嘅話，不過我就唔食咁多炸漿啊。我食個餡，因為佢呢度通常魚嘅嘢咧都係炸，所以冇得揀話唔炸，所以我就直接食佢個餡，同埋撕佢少少嗰個炸皮，好香。頭先個雞爪咧咁啱，今日抽中咗有一個雞心喺度，試下個雞心係點嘅先，彈下，然後有少少雞血味，不過好香，好味啊！啱啱就食好啦，阿騰、花、康、石 BB 同阿 Jack 就同我媽媽一齊去咗海濱嗰邊曬太陽，因為餐廳樓下附近呢度個太陽收咗，然後我而家要自己去處理一啲事情，同佢哋暫時分開一下。而家去整自己嘢先，處理好咗自己嘅嘢，而家翻去同騰、康、花、細 BB Jack 集合，我就準備翻屋企啦。騰、花、細 BB， 花、細 BB， 騰，仲有 Jack 啊 ，Jack。上咗車。